圖書館我琴日就睇咗一個嘅，我快用嘅啫都係，但我特登記低佢個名嘅，賴美禮子啦。嚇！成到嘔啊！我屌你係咪黐撚線㗎，韋師傅？正撚到癲啊，師兄！你有撚病啊？即係有陣時後生細個嗰啲你可以睇下，但係你睇完咁晒你就開始覺得佢哋，唉，好似太 naive 啊！你就揾翻即係成熟多少少嘅人就大家明嘅就明啦。我屌你老味！1971年54歲啊，有撚病啊？冇問題㗎，冇問題㗎，得閒使用下啫嘛。接近係你個帽嘅歲數嚟嘅喎。得閒使用下。我屌你黐撚線㗎！但係佢係唔差過個樣，佢個年紀係大啲啫，個樣唔差噶嘛。你呢個太撚，你越嚟越恐，你越嚟越狂係咪先？我唔係狂啊，唔係只不過係你個人咧係要涉獵多少少唔同類型嘅嘢。係啊，其實正㗎屌！喂，你咁樣好難交個心出嚟同你分享，我咪舒緩㗎嘛嚇。